啊！第一次見到前邊啲山咧，有啲驚嘅感覺，幾鬼多山脈啊！呢度朋友咧，狗仔仲喺呢度上山口，咁就走咗啦，要靠自己嚟而家。好啦，籌備咗好多年，終於嚟到呢個天堂頂嘅起點啦，而家要出發啦。入咗嚟佢呢個漂流嘅區域咧，就喺右手邊，咁啊揾到條路上山嘅，大家都好靜，一個人都冇。行咗20分鐘到啦，裏邊呢度咧有啲建築物，哎呀，呢度原來有洗手間嘅，朝頭早都係開放緊嘅。睇下咩嚟嘅先呢度？哦，呢度咧原來係一個玩激流嘅起點。咁咧側邊咧有條山路啦，繼續就係上呢個天堂頂。終於前面見到兩個人，可以跟住一齊行。喺度咧其實好淺水嘅啫。不過可能佢營業嘅時間啦，就會加大啲水啩。哇！天堂頂第2卡，哇！恭喜你啊！行咗2.5公里，就3公里登頂啊！加油啊！飲啖水先啊！喺嗰個好大嘅廣告牌之後咧，就開始正式入呢個山路區。呢度好多啲碎石仔啊，側邊咧有條澗，聽到啲流水聲，都好舒服啊！呢度經過呢度咧，大概3.5公里度啦。呢度咧有啲人咧喺度養蜂啊，所以咧經過就要慢慢行啊。如果唔係咧，你惹到啲蜂咧，追住你就麻煩。經過蜂場之後咧，就見到有個入口啦，好多啲絲帶，條蟲蟲啊！呢度咧更加斜啲，呢個山口咧就上嚟啦。哇！行咗3公里，跟住攀升咗成350啦。今日咧呢度好翳焗啊！呢度有啲農家嘅屋喎，養狗養雞。有啲尾短嘅就係母雞啦，條尾好長嗰啲雄雞。呢度咧有個驛站，隻狗真嘅，不過咧就鎖住咗。今日好似好惡，所以唔出聲。上山路呢度有個花園，有個小池塘，山路上去。呢度咧又有個指示牌啦，天堂頂嘅登步道。而家已經上到嚟呢個430幾米1/3，一排行，亂石碎石路啊，小心！我而家喺廣州從化區嘅天堂頂路上，呢度咧假期可能一日都有成萬人登頂，但今日咧閒日一個人都冇，成座山得我一個，好驚啊！而家
滿布住呢個碎石，好難行。由嗰個公路嗰個入口位咧，行入嚟呢度已經行咗4.5公里，大概1個鐘3個字啦。累積攀升咗510米，大概係4成攀升啦。咁咧呢條路咧其實都可以行嘅，沿途指示都好清楚，同埋佢個分岔路都唔多，應該就唔會點樣行錯。不過咧喺度咧沿途都有啲蚊，哇嗡嗡聲嬲住我，所以大家咧要嚟嘅話咧，試下帶啲蚊怕水噴晒先，或者帶啲蚊貼啦。佢最主要就係攻你嘅面部、耳仔，微微嗡嗡，好 Q 煩啊！呢個位咧好陡峭啊，有浮沙碎石冧晒，有條繩可以拉住。不過好短嘅，咁就唔使繩嘅。記得有啲落腳位啊！哎呀，哇，好多蚊，哎呀，煩！耳仔嗡嗡聲，煩！唉，上嚟啦！行邊邊啊？應該行呢邊。跟住嚟到一個真係山坡區，呢度咧真係有成45度斜嘅，好難爬。現場咧仲係多蚊，俾佢嬲到好似條頸都痕埋啲。上到嚟咧，有碌柱嘅，繼續都係好斜嘅山坡位置。大家千祈唔好留低垃圾啦！唔係講笑啊！睇到呢度成100米攀升都喺啲咁斜嘅岩石路，行到我心啦，卜聲跳。呢個斜坡咧，頭先估計佢長到100米咧，我諗300-400米都有。而家攀升多200幾米，而家喺海拔咧，應該係850米度啦。行咗1個鐘9個字，但係累積攀升咧成1200米㗎啦。呢度咧，我覺得即係雖然未到天堂頂啦，但係應該喺個山坡嘅頂部，應該就嚟可以上到去㗎啦。希望有條平坦啲嘅路俾我回一回氣啊！真係行呢度咧〜冇乜點樣大頭過，仲有幾步，影埋去睇下點樣先。人都癲，哇！好多垃圾啊！應該行呢邊啦。雖然係個山坡，但係我要繼續上啊！咁繼續上啊，唔大頭啊！上邊咧好似有啲人工鋪嘅樓梯級嘅，到時先唞下。而家呢度咧，山脊位
雖然側邊有啲樹啦，但係咧都好涼爽，舒服過頭先好多。嚟到呢度咧，我見到出邊喺個山坡個轉彎位，應該可以睇到啲風景。咁我影住上咗山坡之後，第一眼係可以望到啲乜嘢啦？全部都係山連山。前面嗰度咧有啲更加高嘅山，咁繼續向住呢邊，加油！終於咧見到前邊有人類，即係有啲行山嘅人，等我上去同佢傾兩句先。哦。OK， 我拍一下視頻。終於嚟到呢度咧，有啲樓梯級嘅，有啲步道。哇！呢度咧距離天堂頂就有1000幾米，應該距離嚟嘅啫，咁應該差唔多登頂啦。風景區，啱啱呢度咧有兩個國內嘅兄弟，同佢哋行咧傾下偈，不知幾開心啊，冇咁悶啊。我而家咧跟住佢哋一齊行啊。佢話佢哋咧好中意咧行山嘅。咁我去唔去尼泊爾喎？暫時唔得啦。嚟到呢個山頂呢啲位咧，有條好靚嘅步行道。原來咧沿途都好多呢啲杜鵑花嘅。哇！佢比尋日咧嗰個通天蠟燭嗰度仲靚。只不過呢度啲花冇咁密啦。我見到前邊咧有一座好高嘅山峰，我估計咧嗰邊就係山頂嚟噶啦，好接近噶啦已經。呢度咧真係好多杜鵑花嘅，哇！呢棵好靚。呢度有個亭啊，攰嘅話可以休息下先至再上山頂啊。而家喺呢個位置，邊度啊？休息亭太嘅冇喺邊度啊？呢度喺呢個位置啦，所以咧好近呢個天堂頂啦。好啊，行過去，好正啊！其實係挺好似呢個位。呢個位置1100米左右啦，有個觀景位，周圍都係杜鵑花，睇啲樹遮晒風景，再上啲先。距離呢個山頂應該有幾百米啊，明咗嘅，睇唔到，有好多蚊。仲有幾十米，仲有幾十米啦，就上到山頂啦。1200幾米，原來都係不外如是。頭先咧係遇到另一個過來人啦，所以今日我上到去，暫時都係得2個人嘅啫。好靚嘅杜鵑花喺度。呢度啲樓梯實在太靚。
哦，天堂頂啊，1200米。啊，有航拍，有實拍，哇，好正啊！終於嚟到呢個天堂頂。哇，1288米，嗰邊，哇，飛唔足啊！哦，等咗好多年啦，終於嚟到天堂頂呢個位置，1228米。雖然唔係好高，但係我行山最高嘅高度就係1228米。未來咧，希望行啲4000米以上嘅山，一步一步嚟。哦，咁辛苦爬上嚟，玩咗唔夠半個鐘就要走啦。而家呢度咧落返去，跟住咧穿過上邊嗰個好似叫猴子嶺嘅地方落山。好啦，落山走啦。頭先咧呢度落嚟，咁啊轉喺後邊啦。咁走咧就係即係嚟返呢個位，跟住呢度走出去就係落山嘅位置。嚟到對面呢一度嗰個山峰，呢度又叫咩名咧？呢度叫猴子嶺峰，猴子嶺峰。哇！之後咧，呢度咧猴子嶺峰1190米。比嗰度係幾廿米啦，之後仲有好多山峰要走頭先嗰個山友，下邊咧一個山連一個山，好正。最衰就有少霧氣，如果唔係咧，晴空萬里就好正。而家啲煙霞灰蒙蒙，可惜。同埋咧。喺呢個山峰下邊咧，冇醫院咧，就見到啲高速公路㗎啦。好，繼續努力落山。哇，其實講咧，尋日咩通天蠟燭嗰度靚，呢度仲靚啊！啲草咧仲更加翠綠嘅。呢個杜鵑花仲靚，起碼冇咁凋謝啊！都係通山都係嘅噃，紅紅綠綠。可惜都有啲煙霞咯。睇到啲花幾靚，呢度好密啊，10幾棵，跟住同埋呢度咧有啲其他顏色噶嘛。哇！又見到一棵粉紅色嘅，又好靚。收埋後邊。哇！見到個頂頂山啊，一路頂住有靠山啊。我要頂住有靠山，呢就睇下頂唔頂得住先。哇！頂得住啊！耶！唔該晒。好啦，嚟到呢個山峰嘅入口位啦。哇！呢度有攀升，我諗有60米。睇嚟又冇60米喎，30米到啦。真係講啦，呢度好多杜鵑花，唯一就見到粉紅色、紅色啦。但係仲令我真係通天蠟燭啊！睇下成個山頭都係好翠綠啊，啲花咧，仲係好靚。
呢度嘅花咧係咁，好靚係咁，溜我影溜我影，搞到我都唔願行啊！所以行得特別慢嘅。經過咗3個山峰啊，又登上呢個位置。呢度有個杜鵑花嘅簡介。哇，有900幾種杜鵑花。雲南有300幾種。等下先慢慢睇啊。好急咁落去，好急咁落去，媽媽咪啊，媽媽咪啊，好靚，繼續靚，真係沿途咧美到不得了嘅，兩邊都係佈滿咗杜鵑花，就要唔使爬呢個通天蠟燭啦。呢度仲開緊嘅，有排開呢個位，太美啦！哎呀，豬網，又係啦！喺我面前幾靚。好屈機啊！跟住呢度下邊咧，開始咧望到啲住宅啦，又係，但係又係仲有好多山峰要走啊！努力啦，唔好再拍啦，忍住唔好再拍啊！因為咁樣搞唔掂嘅。而家咧嚟到咗落山嗰啲，哎呀嗰啲好斜嘅斜坡嘅位置。真係好斜嘅，又咁慘。呢度咧有啲扶手繩，已經幾過啲位置㗎啦，又係好似上山咁樣，比較難行。不過呢度咧就好過朝頭早嗰啲位置，呢度比較通風啦，冇咁濕。有排落啊！睇下下邊，睇翻個地圖咧，又應該係過咗嗰啲紅色嘅特別斜嘅區域啦，呢度咧應該冇咁斜，可以安全翻啲啦。頭先嗰度咧真係，哇個人都差唔多垂直50度落嚟嘅，企都企唔直啊！呢度咧有一檔豆腐花，可惜咧好開，有個梁生搭人嘅。陣間落山試下揾佢先。哎呀，死啦！兩條路，邊條路啊？呢條啦。落翻嚟750米呢啲，好寬闊嘅原始路，呢度比較好行啲。希望而家先行咗10公里啦，仲有成8公里先行出去。希望餘下嘅路都係咁樣嘅啦，容易行啲。而家根本冇力跑，只係可以咧快行。行返出去，我諗都要個幾鐘頭先到路口，先 call 車。順便一邊行一邊食個麥當勞漢堡包，今朝買嘅。我要喺度跑返香港啊！我意思係話，我要喺呢度跑出去搭車返香港啫。我而家咧跑300米，行300米，因為我背囊好重，唔會一路跑，但係都可以盡快出返路口啊！落到山啦，轉返城市啲屋啦，仲見到前邊有啲公路同埋車，咁我哋而家就 call 定車去廣州東站，落到嚟住宅區啦。咁我 call 咗車，
而家個軟件係揾緊，咁我行翻出路口就啱好啊！睇出邊有冇嘢食先，買少少。我咧急腳咁樣行，我諗我行咗1公里噶啦，一路 call 車都 call 唔到，我又繼續行啦。我已經行翻嚟呢個今朝個入口位，但係都一個人都冇。希望有個電單車喺後邊駛嚟，問下可唔可以坐順風車，坐出個路口位啊！好彩啊，終於揾到師傅車我出去。紅花練馬場上咗車啦，舒服晒啦，好鬼攰啊！今日搞到講嚟講去。